Hello，大家好，我係高 Gareth，好耐冇拍片啦，係咯，應該對上次出大片嘅時候係2個月前，係啦。咁咧今日咧就開呢一隻嘅 Figma 嘅呢個 Gula， 咁啊膠 Gula， 咁啊5月頭咧咁啊正式佢啊畢咗業啦。咁我咧就係咯，我平時都係聽佢啲英文咁樣啊嘛，有時佢把聲係幾〜我覺得有少少治癒嘅把聲，所以我就趁呢個時候就入手咗呢隻啦。咁咧就係啦，咁啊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個盒先啦，前面啦、側面啦，同埋後面嘅，同埋上邊啦，上面跟住後面都係得意嘅一隻 Gula。咁佢咧係有戴頭套版同埋冇戴頭套版嘅，咁啊拎咗個本體俾大家睇下先啦。好，咁咧隻 Gula 就喺度啦，咁啊睇下佢個造型先啦，細細粒咁樣得得意意咁樣係啦，咁啊前面啦、側面啦同後面嘅，咁佢呢個架就拎開先啦。其實 Figma 都會有個架嘅，之前開過 Emilia， 大家可以睇翻嗰條片都係有呢個架嘅呢個 stand 嘅。咁咧咁啊冇得講，即係冇乜瑕疵嘅，我真係覺得好靚嘅佢整，但係 Figma 佢呢個整得 OK 嘅。咁啊近少俾大家睇下佢個樣啦，前面啦、側面同後面嘅都係細節位做得非常之足嘅，呢個位都有少少可動啦咁樣。咁佢左右冇乜問題啦，上下有少少阻住，但係係咯，算係咁啦。跟住隻手咧就完全唔會有乜問題嘅，前後啦，關節比較實，所以還好。跟住咁樣啦，隻手因為我換咗手型，所以係爪手。跟住條腰咧就淨係可以向前啦，向前可以好多啦，向後還好，其實佢都係向前居多，係咯，其實真心啊！佢呢個位咧，呢塊嘢大家要小心，我已經係要有條劃痕喺度，因為佢係有個牛油紙遮住咗嘅，佢正常呢個位係啦。跟住隻腳之前咧，後面呢條嘢係可以有個鯊魚嗰個，係咪鯊魚啊？我真係太耐冇睇佢啲。自從佢畢咗業之後，哇唔得呢個條尾啦，咁啊可以喐下啦。跟住後面隻腳啊，咁啊可以咁樣舉到咁高，隻腳呢一度咧都係有嗰個可動位嘅咁樣。跟住向後啦，向側都係有嘅。咁咧就係咁啦。咁咧我都拆咗佢嗰個冇戴帽嘅頭喺度啦，咁樣。咁啊換一換俾大家睇下先啦。其實佢嘅 parts 都算多嘅，陣間再同大家講其他 parts 啊。咁啊試咗個頭先啦。咁啊咁樣啦，係即係其實可以話係咁樣就可以搞掂噶啦，好簡單嘅啫，咁樣好細隻咁樣得得意意咁樣。我都係有時聽佢啲英文嘅啫，嘻咁樣，佢唱啲英文歌好好聽，係啦。跟住咧就會係咁樣啦。跟住咧咁啊配件方面咧，咁啊講咗佢嗰版嘢先啦。咁啊有一支3叉戟啦，跟住一個嗰個泡泡入面有條魚仔咁啦。咁啊嗰個 stand 係咁就唔擺落個 stand 度，因為係咯有少少麻煩，但係咧條魚都好細節嘅。咁啊咁樣一條魚。咁啊後面又有得篤上去，咁啊可以插喺個 stand 度啦，咁樣。跟住咧就多一塊，其實佢有1、2、3，有3塊面嘅咁樣。咁一個就係正常少少開咗嘴嘅笑容啦，咁樣。開咗嘴嘅笑容咁樣噶嘛，插呢個俾大家睇下咯，咁樣。咁樣啦。嘿，咁樣啊嘛，完成咗啦，咁樣啦。跟住咧3叉戟就會喺呢一度嘅3叉戟，咁樣一支嘅3叉戟啦。係 focus 翻先。
你好似唔係咁清，但係得咁樣一條半透明少少嘅三叉戟啦，咁樣。跟住咧，最後就係佢啲手型啦，手型就都多喎，佢啲手型都有1、2、3對，再加佢個有嗰個應該係頸嘅 pass， 頸嗰 pass 就唔 show 出嚟，因為真係好細嚿。係啦，咁3對可替換其實計埋佢本體咧係有4對手型嘅咁樣啦，一對拳頭啦，一對係揸嗰個三叉戟嘅手型啦，同埋一對攤開手咁樣嘅嘢嘅，就係咁啦。咁係啦，佢已經畢咗差唔多成個月啦，我都係有都係有少少唔捨得嘅，到而家呢一刻都係，但係算啦。希望佢可以開開心心咁樣繼續係活下去啦。最後到我哋嘅感想環節啦。好，咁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啦，係啦，都係有少少短啦，因為之後我會想拍多一條片啦，係大家可以期待下嘅，都係好物分享咁樣啦，大家可以期待下嘅。咁其實呢一隻嘅 Gula 咧，中規中矩啦，即係 Figma 我都係買咗2隻啫，一隻 Emilia， 一隻就係呢隻嘅 Gula 啦，咁樣。咁其實咧，因為我都係一個小 fans， 我唔係話由一開始係追嘅，我都係近呢半年1年嚟我先追嘅啫。但係第一次收到佢話，第一下收到佢話呢個畢業片咧，都係有少少唔捨得嘅。但係都希望佢可以之後繼續開開心心返到亞特蘭提斯繼續開開心心活着啦咁樣。呢一隻嘢咧，都係我會俾佢95分嘅。美中不足咧，唯一一點就係真係呢一個下面咧係有啦，我已經係刮咗一條痕出嚟咧，係有少少美中不足，但係都算係咁啦。同埋佢啲 detail 位都做得好足啦。佢呢件衫咧，我總係覺得佢係即係嗱，我個人覺得啦，佢呢件衫係有少少係加布嗰件，即係佢阿 Shoma 正常嗰件衫嗰個少少嘅 idea 擺咗落去，我會覺得有啲啲咁多，所以我覺得都幾得意咁樣，我會聯想到呢一樣嘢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噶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同埋記得今日而家係個鐘仔，咁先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個所有通知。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